我今次咧會同大家玩翻個啤牌嘅魔術，呢個啤牌嘅魔術咧都幾得意下嘅。OK 嗱，咁呢度俾你睇啦，有4隻煙嘅啤牌，葵扇、紅心、梅花、街珠。4隻煙嘅啤牌好清楚，葵扇、紅心、梅花、街珠。嗱，我想問下你4隻煙之中咧，觀眾4隻煙之中，你最中意係邊隻？紅心啊？紅心煙係咪啊 ？OK， 紅心煙紅心煙就係你揀嘅啦，係咪先？你會唔會再轉下其他？唔會。唔會啦嘛。OK， 葵扇、梅花同埋街珠，你信唔信咧？葵扇、梅花同埋街珠咧，一陣間咧3隻牌全部消失晒，剩翻你嗰隻紅心。唔信。唔信？真係唔信 ？OK， 嗱睇住 ，OK， 留意喎，紅心你揀嘅，葵扇、梅花、街珠，睇住啊，1、2、3，當然咧，真係剩翻你嗰隻牌啦，係啊，都係剩翻你嗰隻牌啦，但係咧，可能係一個幻覺嚟嘅，係咯，但係咧，真係剩翻你嗰隻牌喎，係啊，冇花冇假啦，係咪先？嗱睇住喎，1、2、3，係啊，真係剩翻你嗰隻牌啦，係咪先 ？OK， 真係冇花冇假，剩翻你嗰隻牌，係啊，但係咧。眼前一切真係一個幻覺，見唔見到係一個幻覺？見唔見到啲影像出晒嚟啊？係啊，其實4隻煙都喺裏邊嘅，係啊，但係你真係一個幻覺。OK， 嗱睇住，當我拋翻手指嘅時候咧，4隻煙就會出翻晒出嚟啦，係啦。OK， 4隻煙就會出翻晒出嚟。咁呢個係我最新嘅一個自創同埋原創嘅魔術，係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 ，thank you。